我係 Margaret 啊，今日咧我要講3個題目啊。首先我比較用嗰個特別嘅辦法去介紹下。When it comes to modern contemporary art, it must relate to 2 centuries of deconstructions of modern art, of Western art。講到當代藝術就要講到香港 Empress， 說到當代藝術就要說到中國近百年嘅藝術發展啊。呢3個題目咧，好似而家講英文、講普通話、講廣東話咁，好似唔好拉家咁。其實咧，佢哋好有關聯，一環扣一環嘅。好，我開始講第一個題目 ：Two centuries of deconstructions of Western art， 2個世紀西方藝術嘅 deconstruction 啊，解構啊。何謂解構咧 ？construct 啊，構造啊，解啊，即係瓦解，解構即係拆啊，拆乜嘢咧？就拆呢個西方藝術，拆到2個世紀啊嘛，2 centuries 啊嘛，2個世紀拆到呢個高雅藝術拆到冇晒啊！點講咧？咁啊開始講啦。首先啊，今時今日21世紀啊，2個世紀之前嘅19世紀初啊，19世紀初啊，當時係浪漫主義啊，由英國嗰啲 artist 發起就畫呢個風景畫，即係開始唔畫傳統嘅聖經故事啊。呢個我第一次即係提到呢個反傳統啊。當時呢啲 artist 反傳統係反宗教嗰個傳統，就唔同後現代嗰種反傳統。一陣間先講啊。好，講翻呢度。咁開始呢個浪漫主義咧，就開始就畫呢個風景畫啦。跟住呢個趨勢咧，一路去到呢個Paul Cézanne 係開始咧就畫呢個，亦都唔畫傳統嘅聖經故事。佢就畫呢個蘋果啊，呢幅蘋果畫。Paul Cézanne就帶起啦整個 modern art， 佢就係 father of modern art 現代藝術之父啊。點解咧？由佢發起就畫呢個，就唔畫呢個聖經故事啦，佢太虛無縹緲啦，就畫呢個現實世界。咁佢畫蘋果嗱，呢啲蘋果而家我講每幅畫都有來頭嘅。佢呢啲蘋果啊，你睇佢有顏色咧，佢唔係實斑白嘅，佢有朦朦朧朧，即係有深淺啊。其實佢啲深淺你睇到佢係立體嘅，佢啲蘋果放喺呢張台嗰度。咁佢其實咧就即係Paul Cézanne就即係現實世界係3維嘅，你嗰幅畫紙係2維嘅，點樣將個立體嘅空間扁平喺張畫紙度咧？好，咁Paul Cézanne帶頭啊，跟住畢加索 Picasso 咧睇到Paul Cézanne咁畫咧，佢用佢個 Cubism 係立體派啊。嗱，佢呢畢加索呢幅畫亦都好出名嘅，你睇下啦，佢畫幾個女仔咧立體嘅，佢就用 cube 啊嘛，立體好似冰咁啊。咁啊就佢畢加索亦都憑住呢幅畫咧，奠定佢呢個西方畫壇嘅一哥地位啊！就因為佢就係西方第一個 artist， 將呢個3維空間畫喺一個2維嘅畫紙上面，係佢大。今時今日嘅 graphic design 咧，都係源自於畢加索呢種咁嘅畫法嘅。好，我而家 modern art 咧都有好多藝術大師嘅，我只係而家講 Paul Cézanne 同埋畢加索，我慢慢我錄咗後邊會再提到多啲嘅。咁啊，另外一邊咧，嗱 Paul Cézanne畫蘋果好，即係佢都畫到現實世界啊。另外一邊嘅 modern art 咧，就係話心中所想啊，即係唔係話客觀世界啦。咁由呢個梵高啊 Van Gogh 啊，嗱 Van Gogh呢幅畫咧，你睇佢畫張凳畫張床，咁唔係睇佢點樣畫凳畫床，而係佢係畫出佢背後嗰個，佢點解畫凳畫床？其實佢想家，佢想屋企嗰張凳嗰張牀嚇。咁呢啲佢就畫主觀啦 ，subjective 啦，呢啲 subjective thinking 咧就開始畫即係心中所想啦。咁去到呢個 Kandinsky 啊，呢個 Russian artist 康定斯基啊，佢又畫出心中所想啦。嗱，佢啲音樂畫好出名嘅呢幅畫，呢啲佢啲音樂畫點解咧？嗱，佢就本人就有呢個音樂底嘅，所以佢畫到呢個音符。咁呢啲音符亦都係畫出佢心中所想。心中所想即係人哋睇佢呢啲音，跟住啲音符咧就去到一個另外一個更美好的世界，好乜都好啦。咁呢啲音樂畫咧，西畫嘅特點咧就有顏色㗎，多好 colourful 嘅。咁啊，呢啲音樂畫就係西方第一幅嘅 abstract art 抽象畫啊，由佢大創出嚟嘅。就係因為呢啲所謂 abstract 咧，就即係整個畫面咧就冇呢個客觀現實體㗎啦，全部都係心中所想嘅，即係抽象啊嘛。
咁你抽出呢度其實就開始解構嘅源頭嚟㗎。咁另阿 Kandinsky 嘅同胞啊，又係一個俄國嘅 Russian artist 咧，就叫做馬列維奇 Marek 嘅嗱，佢個 supremism 至上主義啊，乜嘢都佢兩個四方框，一個黑一個白啊，即係就係四方框，一個由黑色，一個由白色啊，即係佢冇嘢冇得過比佢呢兩個四方框更 supreme 啊，至上啊嘛。其實咧，阿馬列維奇咧就想畫呢個 infinity 無限啊。咁可以講話佢呢兩個四方框係代表嗰個宇宙又好，黑洞又好。但係咧，西方嘅邏輯思維咧，西方嘅思維就好直覺㗎，一直線嘅邏輯嘅，即係所以畫嗰兩個四方框。畫到呢個時候咧，西方 artist 咧，即係去到西方畫已經就開始解構啦，就喺呢度開始啊！呢個 root 嚟㗎，源頭嚟㗎。咁去到第一次世界大戰咧。嗰啲 artist 咧就即係呢啲 artist，因為打仗啊，就走出畫室，就唔係老老實實坐喺度，好似阿 Paul Cézanne 咁畫蘋果啦。咁啊呢啲 Tatarism 達達主義呢啲 artist 咧，就要好似先幾年好似黑暴咁嗰啲 artist 走出嚟，要吶喊啊，要講出點解有戰爭呢樣嘢啊。咁佢哋嗰啲咧就唔係畫嚟㗎，你睇下係啲 newspaper 嚟㗎。即係啲報紙啊咁啊，剪貼咁啊貼埋，其實就即係鬧緊政府點解要打仗，點啊？即係國家點解要打仗呢樣嘢？即係意思咧，即係話Dadaism咧就已經係唔會話畫畫咁坐喺度畫㗎啦。咁兩次大戰之間個20年咧，呢啲 abstract art 咧，西方 artist 咧打仗啊嘛，戰爭好影響呢個 artist 嚇。咁啊走出兩派。走出即係 abstract art 啦，我而家好多啊，但係我點名比較好有影響力咧，就兩派啊。一派就 Surrealism 潛意識主義，唔係超現實啊嘛，即係唔係現實啦，即係超過現實，即係咩嚟㗎？即係潛意識，即係源自於呢個第二次世界大戰心理學個弗洛伊德啊，講潛意識，即係打仗啊，人嘅表面上現實世界係好殘酷嘅。但係超現實咧，喺潛意識咧係一個好美好的世界嘅，即係超現實主義啊。咁超現實主義亦都分出兩個 branch，兩個分支啊。一個咧就係 Salvador Dali，Salvador Dali 啲超亦都好出名，呢個 Surrealism 嘅 artist 啊。咁你睇佢啲畫啦，佢個超現實即係唔係現實啦，佢個超現實就夢啊。即係現實世界唔可能擺埋一齊嘅嘢，佢啲夢畫就可以擺埋一齊啦。所以啊，Salvador Dali啲夢畫咧就好 colourful 嘅，好華麗嘅，顏色好靚嘅，好七彩，亦好鮮豔，不特止，仲好誇張嘅佢啲畫夢啊嘛，唔可能發生嘅嘢。咁另外嗰個 Surrealism 嘅另外一個 branch 就係呢個西班牙 Spanish artist 叫做 Juan Muro 啊，胡安米路啊，中文叫下。嗱，佢個超現實咧係好似啲細路仔吹波波嗰啲，係幅畫啦，好似細路仔吹 bubble 咁啊，波咁啊，嗱都係畫出佢心中佢嗰個超現實嗰個世界嘅。咁呢個 Surrealism 講完啦，另外一個 abstract art 嘅 branch 咧就係一個 Dutch artist 叫蒙特里安啊 Monderoy。蒙特里安咧佢又係抽象，抽咩咧？抽嗰條地平線。係你一眼望盡嗰條地平線係條直線嚟，咁啊真嘅。咁啊一眼望盡咧，嗰個最終咧，阿蒙德萊開始都畫棵樹嘅，畫下佢連棵樹都唔畫啦，就畫條直線。咁佢啲直線佢唔畫曲線嘅，全部直線嘅。佢呢啲幾何抽象，所以呢啲美國嘅唔係即係西方呢啲邏輯思維咧，就係咁嘅直線啊，就唔同東方講咧。兩岸猿聲啼不絕，輕舟已過萬重山。成幅畫又有馬騮聲，又有船，又有山啊，又有水，就唔同阿蒙德萊咁一條直線咁樣嘅。咁呢啲蒙德萊呢啲直線畫咧，叫做幾何抽象啊。好啦，點解要講呢三個大師咧？畢加索啊，仲有好多嘅，不過我點名呢三個咧就係好有影響力嘅。Salvador Dali同蒙德萊咧。就因為戰亂咧，就去咗美國。
咁啊幫咗美國嘅紐約咧，就代替咗巴黎，成為咗當時嘅世界藝術中心。咁啊戰後咧，美國啦，二次大戰結束之後，美國咧政治上佢係 number one 啦，經濟上因為戰場唔喺佢嗰度啊，佢大把錢啊，咁藝術佢都要 number one。咁 number one 啦，嗱頭先講到 Salvador Dali 啦，嚟到呢個美國咧，佢嗰啲夢畫咧，當時二次大戰之後夢，即係仲係講緊，即係當時仲未有收音機、電視機咧，啲有錢人就走去聽歌劇啊，咁啊西方就冇意大利咁整個 opera，佢就即係西城故事，即係講嚟講去咧，Salvador Dali呢啲咁嘅誇張又靚咧話。就係冇百老匯嘅舞台設計嘅即係去影響嚇。咁蒙迪萊呢啲咁嘅幾何抽象咧，就影響咗戰後美國嘅樓宇設計同埋工業設計。更加重要嘅咧就係佢我後一陣間會提到啊，就係蒙特里安服裝啊，佢啲間條衫咧就你啲 mini skirt 啦，呢啲衫啊，啲間條㗎。咁啊二次大戰頭先講翻啦嚇。咁啊，美國咧就要藝術都要排 number one 嘅，佢就捧佢自己嘅家鄉嘅 artist 叫做 Jackson Pollock。Jackson Pollock 咧，佢就表現主義啊，即係梵高有個表現主義 expressionism 啊。Jackson Pollock 嗰啲叫做 abstract expressionism 抽象表現主義。點樣抽象表現法咧？嗱，佢Jackson Pollock 咧，佢將個好自己嗰塊好大塊畫布就鋪喺地下嘅，跟住佢拎住桶油彩啊。咁啊口咧就咬住支畫筆，一係就用手拿住支畫，佢唔係畫㗎，佢係揈嘅，揈到咁啊！即係你睇成個潑墨咁啊！即係當代水墨咧就源自於佢呢種潑墨嘅。咁因為西畫咧就有好多顏色㗎，所以都幾有章法嘅啊！呢啲叫做所謂唔知點樣 abstract expressionism 啦。即係已經係你睇下佢拆啦，呢個拆到去到美國更加拆到咧，即變本加厲啊！咁啊 Mark 就另外一個 abstract expressionism，另外一個 artist 咧就叫做 Mark Rothko，佢唔係美國人嚟嘅，所以美國佢係移民過嚟嘅，所以佢就美國唔係幾捧佢嘅。咁佢家鄉咧就有一笪地方紀念佢嘅。嗱，佢啲畫咧，Jackson Pollock 嗰塊畫布咧好大塊啊，鋪喺地下。Mark Rothko 嗰塊畫布好似塊床單咁，由屋頂掉落嚟嘅。佢就將嗰啲塊畫布咧，就將嗰啲就分開格嗱，每個格之間咧，你分得出㗎。你睇到係條直線係格仔嚟㗎，佢就唔係畫㗎嗰條直線，都幾難畫㗎。你咪畫咁每個格咧，佢就油顏色，就由朦朦朧朧㗎。嗰啲叫做咩啊 ？Colour block painting 色塊 painting， 佢就 Merrill 就實斑板啊，Mark Rothko 就朦朦朧朧嘅。亦都係咧，即係佢即係嚟睇佢嚟呢度嚟，即係啲人嚟去呢度睇佢呢啲咁嘅 colour block painting， 亦都係咧就帶佢到另外一個更即係 abstract expressionism 啊。其實咧都係講緊無限，講緊宇宙，但係西方咧佢唔同東方，東方嘅 artist 畫呢啲咁嘅即係無限嘅宇宙咧，可以係五光十色，好鬼射力啊！唔講啦，講翻西方先。好，講完之後50年代啊。咁啊，去到60年代 ，John Kennedy 出世之後咧，就做緊總統，唔係出世啊。咁啊，整個美國咧就開始啦。有咩咧？有車，有車啊！汽車好緊要啊！即係有車呢樣嘢啦。有電，有電器，有電話，有電報，有電視啊，又有收音機啦。咁你跟住有電影喎。咁你整個拿住個 popcorn 去睇電影，即係整個就係happy 到啊 happy， 即係消費時代啊，即係整個60年代嬉皮年代啊。咁呢個時候咧就所謂 popular culture 啊，流行文化，咁有 pop music 啦 disco 啊 Saturday Night Fever， 有 pop art 呢樣嘢，流行藝術一個好出名嘅 American artist pop artist 叫做 Andy Warhol。你睇佢畫嗰啲三排金寶菜湯㗎啦，當時有罐頭啦，嗱佢唔係畫㗎，有影相啊，當時啊，即係60、70年代開始有影相呢樣嘢啦。咁佢 clip 嗰啲金寶菜湯 image， 每個金寶菜湯個面咧，佢就整幅瑪麗蓮夢嗰張相啊。咁呢啲叫做咩啊 ？Pop art。咁有 Andy Warhol 帶起咧，
咁啊整個社會啲 artist 美國 artist 畫乜鬼畫啦？你搞 design 當時亦都需要，因為要廣告啊嘛，廣告設計啊嘛 ，graphic design 啊嘛。咁啊即係你搞 design，你嗰陣時都未有麥當勞住，好似有熱狗啦，即係總之要賣廣告啦。咁啊就有搞設計。其實紐約咧，佢話係藝術中心，其實佢搞 design 都多過畫畫。啲美國啲 artist 唔會老老實實畫畫噶啦，都一來冇錢賺，二來你賣俾邊個啦？不如搞 design 多於搞 art 就好。講到呢度，講到1980年咧，去到1980就後現代開始。所謂後現代，即係現代之後，唔係一個好難嘅名詞嚟嘅。其實咧，所謂後現代即係現代啦，現代之後，現代係咩？係講呢個1930、1940年，即係大蕭條之後啊，一路去到呢個嬉皮年代，呢50年間叫做現代，之前叫近代、現代、後現代、當代，就係咁分嘅啫啊。咁1980年後現代出現咧，即係電腦嘅出現啊，好似現代即係美國嗰時有福特汽車開始啦，就改變美國啊。80年嘅電腦嘅 ATSC 出現咧，唔淨止改變美國，改變整個世界。當時歐洲咧戰後重建之後，亦都追上嚟啦。80年代嚇，咁呢個時候咧，美國咧就已經唔係老老實實畫畫噶啦，咁就搞 design 嗰度，搞到呢後現代反傳統啦，佢就反呢個即傳統啊，邊度老嗰陣時有 computer 嘅出現，搞 Photoshop 一陣間就搞出嚟啦，使乜畫得咁辛苦啊？咁所以咧我講5種後現代藝術，即係五花八門嘅，即佢講乜嘢係藝術就藝術。第一個就 conceptual art 觀念藝術，觀念藝術即係話咧呢個 artist 講呢樣嘢，個玻璃樽係 art 就 art， 邊個爆出嚟咧？Marshall 杜尚係 father of conceptual art 啊，觀念藝術之父啊。Marshall 杜尚咧係19世紀末出世，一個 French artist。其實佢本人好有才華㗎。你睇佢呢幅畫啦，佢係 future 唔係，佢係意大利未來主義啊 futurism 嘅其中個 artist 嚟嘅。佢呢幅畫好似日本啲動畫片喐嘅，即係佢呢個好似小飛俠咁啊，喐下嘅，飛下嘅。佢其實佢飛下喐下咧，佢喐咧，即係佢睇下佢點畫咧。其實即係當時2次大戰仲嘅汽車仲未有普及，其實 machine 即係預示呢個 machine 係未來嗰個機械啊，咁係啊，事後咪有汽車出現。咁啊，Marshall 杜尚咧喺1920年度咧就去咗美國啊，佢有才華㗎，佢早過畢加索呢一批。咁佢就畫咗幅畫啊，呢幅畫叫噴泉啊 ，Spring 啊。佢呢個噴泉咧，其實就係男廁一個尿兜嚟嘅。佢就夠膽就講話，我呢幅藝術嚟㗎，呢幅係畫嚟嘅。喺當時佢畫得仲有畫啊，仲有個畫框啊。雖然畫個尿兜，咁由佢創出嚟㗎啦。佢話呢樣嘢尿兜係 art 就係 art 啦。咁去到後現代呢啲 American artist 咧就有樣學樣啊。佢有好多呢啲咁嘅 conceptual art 啦。我點緊呢度其中一個咧，就俾嘅sample咧。就係用 blackboard 用黑板啊，有黑板係個 medium 嚟啊，黑板喺上面可以整個 ABC 又好，乜嘢都可以搞出嚟嘅啊！整個 ABC 啊，畫個字典嗱，呢畫本書，畫呢個本書就係字典嚟㗎。呢啲就即無厘頭嘅叫做。總言之，個 artist 話呢樣嘢係 art 就 art 啦。OK，conceptual art。第二個就 minimalism 極簡主義。極簡到簡單咧，就喺紙上面畫個點啊，簡單到根本都唔係畫嚟嘅。極簡主義咧，其實搞 design 多過搞畫畫㗎啦，即唔係畫畫啦。你睇拆到後現代。第三個 art 咧就 land art 大地藝術啊。美國咧都仲可以啊，啲鬼佬咧就仲可以有啲大堆頭大製作啊。佢就將佢喺個地面度搞個男人嘅半身頭，你地面睇唔到㗎，要飛上天望落嚟先睇到㗎。呢啲叫做咩？大地藝術啊！美國佬仲可以飛上天啊，睇望落嚟啊，唔知佢點樣飛上天啊！真係好，呢啲叫做大地藝術。好，美國搞到呢度啊，咁啊我介紹一個英國好有影響嘅後現代嘅大師啊，叫做 Damon Hirst。佢就係呢個英國追上嚟啊嘛，戰後美國歐洲嚇。
美國尤其是英國咧，英國佬同美國一家親啦。咁呢個 Damon Hirst 咧就係 YBA 啊 Young British Artists 嘅阿頭嚟嘅。Young British Artists 咧，即係如果講句廣東話就年青英國美術藝術家9個。咁佢哋當時1980年後生啊，咁啊喺倫敦即係郊外咧就整個 warehouse 冇錢啊嘛。咁啊 warehouse 就樓頂高，乜都搞得到嘅啊。咁呢個 Damon Hirst 咧，佢就係呢個後現代大師啊！佢搞乜嘢咧？佢搞好多嘢嘅，不過我即係搞一個好重要一個好代表作，就係一個玻璃缸嚟嘅。佢呢個玻璃缸咧入邊就放咗啲浸屍體嘅藥水，佢唔夠膽放人嘅屍體，佢放咗個鯊魚嘅屍體。鯊魚嘅屍體咁啊拎去呢個威尼斯雙年展啊！嗰陣時威尼斯即係好多雙年展㗎，咁嘅玻璃缸咁大堆頭咁大隻就當轟動一時啊！咁佢呢個玻璃缸仲有名堂叫做咩？探討死亡的重要。呢樣咩嚟㗎？佢呢個玻璃缸係就係 installation art 裝置藝術啊，唔係畫嚟㗎啦。你睇後啲高雅藝術拆到而家俾後現代。好，再講一個，最後一個 YBA 咧9個啊，其中一個女 artist 嚟嘅，叫做 Tracey Emin 啊。佢咧就即係 Tracey Emin 係女人啊嘛，一脱就更加好辦啦。佢呢張 My Bed 啊，我的床啊，佢自己講嘅。你睇佢啲 manifesto 講咩？佢張床係咩床嚟㗎？我都唔講嚟，你都知道我講乜嘢㗎啦。污糟邋遢啊，唔係簡單嘅污糟，唔係床單咁污糟啊。咁呢張床咧就係行為藝術，都唔使着衫㗎啦。呢張床瞓喺度啊，同男人瞓覺㗎嘛呢張床。咁啊呢啲叫做行為藝術啊。咁 Tate Modern 啊 ，Tate Modern 就係英國嗰個即係 contemporary art 嘅 museum 嚟嘅。哇，當佢呢個係寶啊，250萬英鎊啊！你出呢張床啊！咁啊呢啲後現代去到呢度咧，阿 Damon Hirst 啊，玻璃缸都搞到㗎，咁巴閉啦！即係搞無可搞衫，又除晒衫，又整玻璃缸。即係去到呢度咧，都已經盡頭啦。所以 Tate Modern 喺2009年正式宣布後現代結束。所以2個世紀嘅 Western Art 啦，由 Paul Cézanne 嘅 Modern Art，即係個蘋果畫，一直去到啊 Tracey Emin 冇實唔着衫唔着褲又整張床咁。咁啊西方藝術個就係咁啦，去到2個世紀嘅解構。好，第一個題目講完。